佢話咧，富人同窮人咧最大嘅差別就係佢點樣處理金錢啦。因為我哋有呢個安全啊嘛，覺得同埋有呢個驚啊嘛。即係首先佢就話你要害怕嘅就係害怕本身啦。咁佢就話咧，其實咧有錢人同窮人咧，其中一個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？就係窮人好驚喺投資嘅時候蝕錢，有錢人係唔驚。喺我身邊接觸嘅有錢人同埋你所謂叫窮人咧，即係唔係有錢人咧，非有錢人中晒。我身邊比較富有嗰啲人咧係話。點啊買咩啊都唔怕㗎，蝕咪蝕咯。但對佢哋嚟講係因為本多終勝啊嘛，有呢個閒錢去輸啊嘛。真係唔係，佢個本點嚟咧？就係由佢細個好少本嘅時候咁樣轉翻嚟啊嘛。你唔可以突然間去到好有錢嘅時候就話你本多終勝啫，唔係。你要融會貫通呢本書嘅講法喎，就係用習慣去致富啊嘛。而唔係致富先改變個習慣啊嘛。成日話創業就有機會可能賺到一桶金啦。你創業嗰下已經好冒險㗎啦，個人都不如點解唔匿翻普通嘅公司打工啫？企到喺度嗰啲咪就係冒險成功嗰啲咯。當然好多人會失敗啦，但係你可能一次失敗，你可能再創第二次㗎嘛，可能再第三次業先成功㗎嘛。嗰啲人本身就有冒險精神，咁你咪有機會可能會得到多啲嘢咯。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。想同我哋一齊學習嘅朋友，請加入我哋嘅 YouTube 同埋 Patreon 嘅會員，活像18，想像80，會80。